真係成功啲談啊！嗰度唔係叫黃泥涌咩？黃泥涌到啊！哦，邊個？邊個嚟大嶼山？兩個人，一個人行呀。我話喎。佢三舅父嚟行啦，咁中意行，你同佢行啦。二姨啊，阿二姨你一家啦。係咯。哎呀，金毛獅王啊！望住個鏡頭啊，咁多位。嗰個咩島啊嘛？佢匿埋嗰個叫咩島啊？嗰個叫咩啊？桂枝啊？無田島。冇，唔係獨孤島。唔係，一隻叫咩島？幾靚喎應該。我幫你影 video，攞翻個手機喎。哎呀，差呢條。你叫咩啊？唔係啊，呢個山啫唔到啊。點解路咁搞笑嘅？第一段就斷一段。幾清喎。你下個整唔到，即係放棄唔整咁。哦。我驚唔認字嘅呢個山河。打風嚟咗呢個好玩。好凍啊！之前使乜打風嘅？你有風坐，你都幾刺激。真係兩鑊擺。打風呢個位好。好涼啊！好耐有。好難啊！我知你講下面已經高啦。到啦，係咪到啦？到啦！呢度就真係到啦。咩啊？都落嗰邊。掂啦，掂啦，掂啦！我真係嗰邊入去。冇問題。可以起身㗎。我拍緊 video。有3個唔係代表8嘅。黑啊！你都遮住睇我no。話菲菲你咁耐冇踩單車，你再踩單車嚟。其實我都唔記得自己係咪識踩啦已經。我諗住踩啲家庭車啊！即係咪有個頂？你踩多住我同。係一個人載四個人嗰啲啊！我知你哋載我。1、2、3、OK。又可以影相嘅。攝影。哇！誒，好近嘅。好，我等下等我。大幅都冇腳趾嘅，你睇。係啊，可能佢有咧。馬騮啊，係咪影相㗎？